見到好多人咧洗面咧係要有一條毛巾，你有冇㗎？洗面巾又係咪因為我哋細個係咯，阿媽俾咗條洗面巾你，洗面膏啊、洗面泡啊咁樣，都用個毛巾嚟捽捽捽。我覺得呢個好錯，我唔知點樣話俾個朋友聽，你唔好再用洗面巾洗面。哎呀，我以前阿媽都係俾咗條洗面巾我㗎，跟住好彩我唔識用咋。歡迎大家嚟到 Beauty Pedia 呢個節目，我係子珊，我係 Ingrid。咁我哋呢個節目咧都係將扮靚嘅心得啦，由頭講到尾嘅，由裏到外，全方位咁靚。係。咁我哋今次講咩啊？講洗面啦，我覺得係一個基礎嚟㗎。洗面係萬物之始啊，一開始個始啊，係啊。如果洗錯咗，其實都好多問題嘅，或者甚至乎冇洗，好恐怖科學。咁又唔會冇洗啊嘛？而家呢個年代，睇下你點睇啦。即係如果你話就咁濕水就叫洗，係咁就真係有好多人真係即係只係用清水洗，咁就呢個係唔啱㗎啦嚇。因為我哋會即係一陣間會講下點解有啲咩原因，我哋仲有啲需要係唔可以就咁用清水洗啦。咁亦都有啲人係佢洗嗰個冇一個落妝啊、去油啊，或者係去防曬啊，咁都係唔啱嘅。咁樣洗得唔好咧，就大件事嘅喎。係啊，可以爆瘡啊，或者可能令到皮膚好弱、好敏感都得嘅。其實我見到好多朋友仔咧，即係佢哋會揾我，哎呀，我點解我皮膚唔好啊咁樣。咁我幫佢就會問翻晒佢成個每日嘅流程啊，係護膚嘅流程。我第一句當然都係問翻佢嘅洗面啊，用咩產品啊？咁通常咧好多人都好求其嘅，可能真係行過啲便利店或者行過啲超級市場，跟住見到邊支特價就攞去邊支㗎啦。咁因為覺得洗面呢樣嘢係唔需要靚啊，或者係簡單都係用完就會將佢落咗佢㗎啦，用水沖咗佢，咁所以就唔係覺得好講究。但係的而且確佢影響力好大。係啊，同埋咧有好多朋友咧，即係整套護膚過程，我哋成日都聽到，哎呀好麻煩啊！首先你個心態唔好覺得麻煩先，呢個係第一啦。第二咧，你唔好覺得洗面嗰個過程我慳喺嗰個位，即係慳係包括慳你嘅注意力、慳你嘅了解同埋慳你嘅錢，就係洗面最求其得㗎啦。又係用一個我成日講嘅。係咪因為隻碟好污糟有油，你求其揾啲嘢洗到最乸嘅、最乾淨嘅抹走佢，你就係做完嗰件事咧，洗面就更加唔得咁樣咯。因為咧係最重要啊！呢個心態好緊要，就係我哋洗面咧呢樣嘢，如果當係好似洗地、洗碟咁樣，淨係齋洗而唔保護佢嘅話咧，其實係好粗暴嘅。或者甚至乎喺洗嗰個過程裏邊，其實係破壞緊佢添啊！即係你係拎走咗一啲污糟嘢，但係你對佢個破壞好大，即係好似架車。我係抹走個車面，咁你都唔可以用個百潔布去捽佢抹走㗎嘛，咁樣係啦，或者係咁，即係我哋會有時係清潔咗，但係破壞咗，呢個就係洗面。啱啊！的而且確，我見好多朋友，無論佢係暗瘡或者好多乾啊敏感嘅問題，好多時候就因為洗錯面而引起嘅。咁啊，舉個例啦，因為我哋譬如有好多嘅清潔成分咧，有啲咧就真係會太刺激嘅，你係洗得好乾淨啊，但係就正如你頭先所講啦，就好似變咗洗地洗碟咁樣，哇乾到咧自己啲皮脂膜都會洗走埋。咁當我哋洗走咗自己啲皮脂膜嘅時候，你日復一日咁樣去發生咧，其實就唔會淨係短暫嘅一個覺得掹緊啊，覺得乾咁簡單啦，就會變成一個長期嘅惡性循環啊！即係話我哋洗走污糟嘢係要嘅，拎走我哋嘅化妝防曬係要嘅，但係要保存嘅係個皮脂膜，所以呢個係好高難度嘅。因為你諗下咧，我哋又要有少少嘅去油能力，即係多餘嘅油脂你都唔想成面粒滋滋咁樣噶啦，係咪？咁同埋咧有啲塵埃污垢啊，你會想洗啦，跟住你有啲化妝品啊，你會想洗啦。但係咧，其實皮膚咧會有一啲皮脂膜嘅，皮膚嘅作用就係攞嚟保護我哋噶嘛。咁但係如果你連自己呢個皮脂膜都洗走埋嘅時候咧，其實嗰個係叫皮脂膜剝落咯。哇！聽個名好恐怖，其實就會即係甩咗我哋自己一啲保護層啦。而家近年都好興講就係我哋皮膚嘅屏障啦。但係如果你嗰個皮脂膜係削弱咗嘅時候，咁你會有幾個影響嘅。第一樣嘢咧就係水分會流失啦，因為咧
我哋皮膚係會有一定嘅水分蒸發啊、流失嘅。係啊。咁呢個正常嘅。但係當我哋嗰個皮脂膜咧喺洗面過程俾你再洗到薄弱咗保護嘅時候，冇咗啦，冇錯。咁啲水分就滲晒出噏嚟聲咁去㗎啦。係咁仲要唔係淨係覺得嗰下乾咁簡單喎，而係佢會刺激到我哋嘅皮膚啦，就會有啲cytokine啊、細胞因子嗰啲啦，就有啲錯誤信號，就令到我哋皮膚咧就覺得而家係好脆弱啊，我哋要生多啲皮膚出嚟啊，所以厚咗就會甩皮咯。但係嗰啲係啲唔靚嘅皮啊，所以點解我哋好乾洗到好唔舒服嘅時候，之後咧啲人就會走入咗一個我哋叫乾皮膚嘅一個循環，就會又甩皮啊，因為佢除咗啦係自己水分流失之外啦，其實你會想像得到咧嗰種嘅皮膚咧就容易俾一啲外來嘅刺激物去入侵得到噶嘛。即係個保護層啊，嗰個屏障係弱咗咧，就會有好多問題發生㗎啦。哇，好形象化咧！你頭先講咧，我一路喺度諗緊一隻易潔鑊啊。易潔鑊最緊要就係哇，好正啊！呢個發明呢個面嗰陣 coating 咧，係可以令到佢內外咁樣保護住，你又容易清潔，又健康又靚咁。哇！但係如果你話你好粗暴咁洗，你洗到佢連嗰個膜都冇咗，易潔鑊我哋見到啫，皮膚我哋見唔到話，即係真係個皮脂膜係破壞㗎嘛。我以前就係唔知啊，覺得呢個易潔鑊有陣嘢啊，我真係揾鋼絲鏟嚟擦。係啊！我哋洗面都可以好似用緊鋼絲刷咁樣，即係如果粗暴嘅話，嗱我哋唔講用咩洗住啊，有乜嘢我哋係會即係粗暴咁樣對咗洗面呢個過程啊？大力捽啦，又或者可能又會加好強勁咁，又係加磨砂，又會有啲人有啦，跟住揀洗面膏又揀得唔啱啦。其實呢個咧就比較學術性啲嘅，要睇成分表嘅。但係好簡單一個概念就係，如果你洗完面，你覺得哇塊面乾爽晒，有啲人好中意呢種感覺㗎嘛。但係你淨係覺得爽晒咧，就即係其實你嘅皮脂膜係被削弱咗啦。我又諗到另外一個情景啊，就係咧，我見到好多人咧洗面咧係要有一條毛巾，你有冇㗎？洗面巾，洗面巾咧，你洗完之後吸乾係 OK 嘅，但係有啲人係用毛巾嚟洗面嘅喎，即係又係咪因為我哋細個係咯？阿媽俾咗條洗面巾你，嗰條洗面巾咧，就算用洗面嘅產品啦、洗面膏啊、洗面泡啊咁啦，都用個毛巾嚟捽。我覺得呢個好錯，我唔知點樣話俾個朋友聽，你唔好再用洗面巾洗面。哎呀，我以前阿媽都係俾咗條洗面巾我㗎，跟住好彩我唔識用咋，好彩唔識用。但係我有聽過有朋友用嘅，佢哋就話係攞嚟起泡，跟住我就唔明啦，起泡咁啲泡喺條巾度，咁樣點樣打落塊面啊？跟住於是乎就因為呢個唔明白，所以咧就冇用到。冇錯，我哋對洗面巾太多誤解啦。如果你見到一條巾話俾你聽係洗面巾，只係你洗完面之後印乾，唔係一路用啲係啊一路捽啊。因為咧其實個摩擦係太大嘅，太大件事。其實咧根據即係我哋睇翻啲皮膚科醫生協會啦，美國嗰邊啦，咁佢哋嘅建議咧，最好嘅洗面工具咧，其實就係手指，因為你自己嘅手指先 feel 到會唔會大力得滯嘅。咁你一路可能輕輕摸下佢，少少需要嘅話，你捽少少都 OK，但係唔係大力扯咯。你諗下一條筋咧，佢始終啲纖維刮下好多纖維咁樣啦，未必話嗰個力度啊，你可以控制得好好。咁當然水溫又係一樣嘢啦，大家都知㗎。應該靚女洗面而家唔會用熱水㗎啦嘛，咁係一定會用最多係微溫水。或者係凍水你洗到最好係比皮膚嘅溫度低少少，即係你可以28、9度、30度，即係總之係少少感覺凍凍地咯。同埋你幾耐洗一次面咧？你會朝早夜晚都洗？我朝早就係抹嘅，可能玫瑰水啊咁樣，係抹啦，係啦，去下琴晚搽咗嘅 cream 仲殘留喺面上面嘅嘢，咁然之後夜晚就會洗面咯。即係落妝及洗面，大部分情況我都係一日一次嘅啫。咁除非我真係哇嗰日唔知又化完個妝又要落，咁我有可能佢哋一日2次。但都係一日一次啦。如果咁講，太多就我係唔好嘅。係啊，嗱呢個又係錯啦。嗱牙就要一日刷2次啦，起碼。但係又唔知點解細個嘅時候咧，都有一種嘅就係牙就一日刷1次，然之後咧洗面就一日要洗2次嘅喎。呢個錯。咁我又冇，我細個嘅時候就冇人定過個數字俾我嘅。但係就我都係早晚刷，然之後洗面咧，細個好似冇特別洗面。
長大咗先識啊。不過長大咗應該個個都識㗎啦，係嘛？嗱，又講啲恐怖嘢俾你聽。點解關於洗面我咁多恐怖嘢嘅咧？我以前咧有段時間咧，我去喺電視台翻工，我主持以前嗰個叫咩串線大飲茶，我主持嗰個叫串線大飲茶。電視台咧其實就係有化妝師喺度 stand by，幫每一個人化妝嘅。咁你即係亦都 touch up 啊，佢哋負責晒，即係話每一個人都有化妝啦，出鏡。咁但係咧好多人都係唔識落妝嘅，包括有啲男士咧，係啊，佢日日化妝，但係佢唔識落妝，亦都洗面用清水咯。咁算唔算係冇洗面啊？好恐怖喎！好恐怖啊！因為水係洗唔到，嗰啲化妝品係油溶性㗎嘛，好多都咁樣。係啦，油溶性。落洗面膏都唔落啊？唔用咯，比較寬容啲就講男士啦。其實好多女士都係。好多女仔都係被化妝而唔落妝嘅咯，冇一套正式嘅落妝同埋洗面嘅方法。咁但係佢唔會覺得翻到屋企你瞓覺，跟住咧嗰啲化妝品會印到成個枕頭袋都係咁樣。咁我唔知佢個枕頭袋啦，但係有時又好吹脹嘅，佢啲皮膚又冇乜大問題咁樣。哇！即係可能係天生麗質啊，或者年輕啊，或者係即係有好多原因啦。但係即係長遠嚟計，即係總之我哋擺咗啲化妝品或者係啲防曬喺塊面度，其實真係要洗得好 proper。呢個係我聽過其中一個都幾恐怖嘅故事。係啊，日日喺個電視台度俾人化妝，但係日日都唔落妝。係啊，我有個朋友佢已經喺港台嗰度做節目做咗好多年㗎啦。咁我哋見到佢係化妝有化妝㗎嘛，但係即係同佢講到落妝嘅時候，佢話啊點落㗎咁樣 ？After 10年，你問我點樣落妝，你已經10年嘅化妝喺你塊面上面，我覺得我跟住照 full mask 咁樣，我應該走入將啲嘢電視壓落去，台，走入電台整啲湯。係啊係啊，落妝的重要性啊！係啊，又或者可能啊，我唔知會唔會有啲譬如我哋好似我哋咁啦，錄一啲 YouTube，咁可能大家都會補下妝啊、遮下下咁，跟住可能都冇一個正常嘅 proper 嘅清洗。其實洗面咧，總之咧，其實係一個日常 daily 嘅程序嚟嘅。不如先講有啲咩要避免先啦，然之後有啲咩可以用嘅。嗱，因為我心目中啦，清潔咧就可能包括咗落妝啦，跟住再去洗兩個過程嘅。咁當然可唔可以2合1咧？係有可能嘅，但係即係通常我哋而家化得妝咁都有翻咁上下效果噶嘛。咁想鞏固啊嗰啲嘢。係咯，嗰啲而家係興防水妝啊，或者係即係好持久嘅妝㗎嘛。咁所以咧，可能落妝係一個步驟啦，跟住你跟手都會洗一洗咁樣，即係 double wash 咁樣。咁如果你問我咧，落妝嗰方面咧，我係盡量減少用落妝油嘅。咁因為落妝油咧，佢結力係好強嘅。我好多人唔明嘅就，我覺得落妝油落完之後都冇種掹掹緊嘅感覺，咁梗係啦，因為佢油嚟噶嘛，所以用完咧你都覺得皮膚係唔會有掹緊嘅。但係事實上咧，你可以想象下，譬如有啲人體彩繪咁先算啦，你點落到咧？你都要用落妝油嘅啫嘛。咁所以咧，其實佢嘅結力係好強嘅，佢可以洗走晒好多嘅油分嘅嘢嘅，或者油溶性嘅嘢嘅。如果你全面咁樣日日用咧，其實佢嘅刺激性可以好大，因為等於洗走我哋自己啲油，又換咗第二啲油落去咁樣。咁你下下都咁樣去叫做改變嗰個皮膚嘅生態咧，其實嗰個刺激性都好強嘅。咁所以通常咧，我就係局部用咯。如果落妝油，譬如我有啲防水嘅mascara 嗰啲，咁可能用啲棉花棒或者係局部。咁我啲地方我真係用佢會比較容易落到喎，咁咪捽咗先咁樣。咁但係咧，大範圍嘅話咧，可能我都係用落妝水咯。落妝水係啊，即係不抹咯喎，不斷咁樣抹。會嘅，會用落妝水。咁我又唔係話好厚妝嗰啲嘅，日常妝啊或者啲唔防水嘅嘢，我都可能會用落妝水嘅。又或者即係我用翻 Five Club 嘅產品啦，SCI 啦。其實如果佢加水加得唔多嘅話咧，佢都可以做到一個基本嘅落妝或者係去除啲防曬。咁洗面奶咧？洗面奶可唔可以用啊？洗面奶都 OK 嘅，即係其實佢嗰個原理啦，都係用油去溶咗油咁樣嘅。咁但係如果你話係啲冷霜狀嗰啲，咁啊好重油啦，或者落妝油就好重油添啦。咁但係如果洗面奶嗰啲佢係 lotion 狀啲，咁變咗個油分就已經減低咗。咁我哋細個都聽阿媽
講㗎啦，洗面奶都叫溫和啲嘅，咁的而且確就係冇落妝油咁強勁咯，會係。咁即係如果你有防曬或者有妝嘅，咁你就要落咗先。呢個都必須嘅，我覺得有好多人會 skip 咗呢個 step。我洗面咪直接洗咯咁樣。到而家都好多人問我防曬使唔使落㗎？咁你塊面其實搽咗啲嘢喺表面㗎嘛。係啊。咁同埋而家防曬嗰啲都好多時候係防水嘅。係。咁所以咧就同你化咗個妝係冇乜太大嘅分別。你唔會想嗰啲防曬係 keep 住喺皮膚表面或者吸收入人體㗎嘛？嗰啲嘢係即係會留咗喺皮膚殘留咗喺度。咁我覺得清潔一下係好嘅。咁但係當然啦，嗰個過程就要恰當咯，就落到就得㗎啦。就唔好話用過多嘅嗰個力度啊、溫度啊，或者啲油分重得好緊要咧，其實都會傷皮膚嘅。咁跟住咧到洗面嗰步驟啦，係啦，呢個至愛係啦，亦都係你嘅精心研發嘅一個配方啦。咁佢用緊嗰啲成分咧就係SCI 啦。咁 SCI 當然係我一個好中意嘅清潔成分嚟嘅。咁有啲人咧就俾個綽號佢嘅，就叫 baby foam 嘅。就係嬰兒嘅泡沫啦，因為咧佢可以 BB 產品都用得嘅，因為 BB 大家都知個皮膚好脆弱啦，即係佢連 BB 產品都用得嘅話咧，就即係代表住佢乾淨得嚟係溫和咁解。但係我真係有啲客咧會同我講㗎，我話一直唔夠膽買呢個產品，因為佢寫住 baby。佢以為我係追咗個兒童產品，所以其實 baby 就唔需要落妝嘅，所以我哋講緊 baby 嘅清潔係講緊佢全身啊，其實即係甚至 BB 會有啲熱痱啊、尿片癬啊嗰啲，呢個都可以用到嘅。係啊，用佢哋最脆弱嘅皮膚都得嘅。呢一個產品當然就係我長期自己都會自用嘅一個選擇啦。咁仲有其實如果話坊間嘅產品咧，啲有用氨基酸系嘅清潔成分。係啦。我哋嘅 amino acid base surfactants 啊，咁嗰類型咧都比較溫和一啲嘅清潔劑嚟嘅。咁用起上嚟其實咧，就算你話唔識睇成分表都好啦，其實真係 feel 到嘅。尤其是冬天啊，如果你用完嗰個洗面，你覺得哇掹緊嘅，要可能掹你10分鐘、8分鐘，真係嗰個已經係太遲嘅。咁所以咧就你用完之後覺得OK 係見到啲化妝品冇咗咯喎，OK 落到咯喎，或者乾淨咗咯喎，但係同一時間佢唔會令你有掹緊嘅感覺，呢個咧就係叫做啱啱好嘅結力。係，我哋講緊洗面啦，你呢個咧呢個 SCI 擦極都擦唔到，我唯有粗暴地啦，對塊面就唔好粗暴啊，對呢一個可以粗暴，好嘢我又可以用啊。咁咧嗱，佢咧擠出嚟咧，其實咧佢個狀態咧係透明 gel 咁樣嘅。我哋係咪應該叫呢一種質地叫 gel 狀？gel 咯，洗面 gel。係。哇，好大篤，好唔捨得咯！即刻見到呢個樣。喂，咁我哋係咪嗱呢一個咧係咪簡單嘅落妝？我哋其實都做到㗎。如果你就咁捽咧，我覺得呢個已經拉扯好犀利，因為佢會好似起絲咁嘅感覺㗎嘛。即係拉扯咗嗰啲污糟嘢出嚟嘅意思。係啦，即係因為你捽嘅過程，佢而家黏度都好高㗎嘛，所以就算係放落妝都好咧，都要加啲水嘅。OK， 即係加少少水落去呢一度咁樣就可以。係啦，咁但係如果你係放洗面咧，咁佢嘅潔力要求就冇咁高啦。於是乎咧，你就可以落起絲喎。係啊，完全唔落。水嘅話咧，佢就會好似起絲咁樣，咁樣咧就已經黏住啲皮膚咧，已經我覺得太粗暴啦。而家我對塊面係好溫和嘅。係。咁但係如果你放落一啲日常妝啦，咁可以落啲水啦。咁如果係落即係平時洗面，即係唔係話有需要落啲乜嘢嘅話咧，咁就可以落多啲水，咁佢會起一啲好綿密嘅泡嘅。咁啊好細緻嘅，你發覺喺冬天就會見到個分別㗎啦。就係冬天嘅時候用呢個咧。你洗完面塊面乾淨晒，但係你會覺得潤喎，塊面仲係唔會有嗰種掹緊嘅感覺，呢個就好緊要嘅。喂，你頭先提到起泡啦，嗱，去到 BB 都可以用到 ，BB 嘅皮膚都可以用到嘅，而即係佢會變咗泡啊嘛。其實由呢個 cream 嘅狀變成泡呢一樣嘢，我哋對泡係好親切，好多嘢我哋都好想有啲泡去幫我哋帶走啲污糟嘢。其實咪泡咧就即係佢變得細啲就可以入去一啲凹凸位，就幫我哋真係帶走啲嘢咁樣。所以個泡係重要嘅咧。嗰個細唔細節咧，就係一個觀感問題多啲嘅，就唔係話佢個泡大咧，佢就個結力弱；細咧就係深入。同埋結力強咁唔係嘅，其實應該咁講啦，泡咧喺我哋嘅清潔產品裏面咧，最主要嘅一個作用咧就係緩衝，
因為你唔想直接咁樣捽我哋啲皮膚嘅，你會想有少少好似 air cushion 咁樣，空氣墊咁樣剪住，咁你就會唔使直接同個皮膚去摩擦。咁當然啦，譬如喺洗頭水裏面都有第啲用途嘅，你起唔到泡代表住啲咩啊？嗰個產品就玩俾你聽，你好油咯，你可能要再洗多次咯，所以亦都會有一個咁樣嘅我哋叫信號嘅作用咯。咁好啦，咁呢一個 SCI 咧，頭先講 SCI，咁其實我係用呢一支嘅，咁我就用完之後咧，就除咗唔乾之外咧，仲係好有柔軟嘅感覺，同埋滑嘅感覺。所以咧，我去旅行咧，好多時咧，我係用佢用埋喺身㗎。咁就即係尤其是去到啲特別超級乾嘅地方咧，佢真係會即係洗完就唔會好乾，同埋會有絲滑嘅感覺咯。咁 SCI 究竟係咩嚟嘅咧？你話我覺得係好嘢嚟喎。哦，係啊，呢個成分全名叫做 sodium cocoa isethionate 啦。咁呢個成分咧，其實就正如我頭先所講，佢有個綽號叫 baby foam 咁樣嘅。我有啲客啦，或者其實我自己都係嘅，我係唔淨止攞嚟洗面。我沖涼係用佢，我都係啊，尤其是去旅行，我對腳啊長期係極乾，咁我用如果係超級市場買翻嚟嘅嗰啲沖涼液咧，咁因為嗰啲結力都比較強，咁佢洗完之後咧，我發覺我對腳直情會刺痛嘅，咁所以咧我冇辦法，我逼住就要直情全身沖涼，但係因為佢都幾大支，所以佢可能會比你超級市場買到嘅會貴啲，但係我發覺我都可能1-2個月我先至要換一支新嘅。其實咧用佢咧慳翻唔少滋潤嘅 cream 啊，即係如果譬如我去到外國咧，其實唔使理春夏秋冬，你只要去到歐洲咧，嗰個相對濕度一低咧，好明顯啊，即係個皮膚我哋喺呢度係70幾80咁樣噶嘛，去到嗰邊得40-50咁樣咧，係你真係即刻就會覺得非常之乾，全身去到腳咧，嗰個濕度會係即係下腳係特別用，因為咧點解咧個皮脂腺係特別少嘅。哦，原來佢天生係皮脂腺少嘅。係啊，所以冇人腳出油㗎，係咪？所以你就，但係嗰度亦都會令到我哋即係水分會差啲咯，即刻就覺得㗎啦。所以咧，去到旅行嘅時候咧，我往往都會用，即係對個身體好啲，用面用嘅呢一個擺喺個身嗰度。係啦，咁係咪即係調唔翻轉㗎？我哋唔好用新嘅嘢去洗埋塊面㗎。梗係調唔翻轉啦，因為洗身嗰啲咧叫做基本啲嘅配方啊，或者可能佢結力都比較強嘅。因為通常咧呢類型嘅產品佢都唔係話會擺好多錢喺個成分嗰度嘅，成分就可能會喺一啲譬如沖涼嘅配方嗰度會出現嘅。咁然之後你將嗰啲嘢擺喺塊面度嘅話，即係玩命啊！係啊，其實我哋會有體味嘅，咁所以咧，我哋沖涼嘅時候嗰啲配方咧，好多時係除咗真係清潔之外，佢又要帶一種味啊，或者係即係保護，即係拎走，佢要拎走嘅嘢好多啊。所以咧，如果我哋塊面其實面好少臭噶嘛，係咪？所以咧，其實我哋塊面咧係唔需要咁強力嘅，係啦，即係我哋講嘅粗暴咯。係啊，我有啲客咧，佢係濕疹啊，咁佢成身都有啲問題，咁就可能真係要特別着重個清潔步驟咯。佢哋直情係同我一樣咯，都要攞埋嚟沖涼咁樣咯。咁所以我哋可以將面嘅嘢擺喺個身，但係調翻轉咧，呢個非常之唔建議。係啊，咁亦都係真係有啲恐怖嘅人士，恐怖人士就係會用一個清潔嚟洗晒所有嘢咯。其實洗面咧係我哋嘅基本嚟嘅，真係即係真係每一日要做嘅嘢啦。咁所以其實洗面用一個好嘅產品咧都係非常之緊要。今日學到嘅咧就係我可以去電視台、去電台嗰度派傳單，銷量會大增，或者你親自去教咯。可唔可以教埋啲會拍片嗰啲 YouTuber 或者啲 content creator？佢哋又唔洗面㗎？有人咁樣咯，我認識之中有咯。好大嘅市場㗎，係啊，洗面的而且確係好難做得好嘅，因為佢係一個要剛剛好嘅結力。如果你做多咗或者做少咗，其實我哋都可以好多之後嘅問題發生。而呢個步驟咧，又係最多人忽略嘅。咁啊，下次我哋講咩題目啊？下次再傾。好啊。